2025年嘅11月21號星期五啊，天文台預測今日咧係大致多雲啊，早上係清涼啊，市區最低氣溫係約16度，咁新界咧就再低1-2度啊。日間部分時間係有陽光啊，以及係非常乾燥啊。咁最高氣溫係約係22度，吹和緩北至東北風，初時咧風勢間中係清勁噶。咁展望啦，隨後幾日咧天氣繼續乾燥啊，日間係溫暖，日夜嘅溫差咧會好大啊，咁大家要留意翻啦。早晨，咦？點解又報翻天氣呢？係嘛？咁尋日就試咗一集冇報天氣啦，結果啲觀眾都好俾面嘅喎。喂，報啦，香港新聞嚟噶嘛，點能夠唔報啊？係嘛？天氣都係新聞嘅一部分嚟噶嘛。咁啊，結果收集翻大家嘅意見啦。咁我哋又報下天氣啦。其實都唔係阻好多大家好多時間啫，係咪？1分鐘內都講晒啦，係咪？同埋呢，我想講嗰個觀眾留言俾我，即係叫我唔好報天氣嗰位觀眾呢。咁我尋日特登錄嗰集呢，就為佢噶嘛，咁結果佢又冇出現到，係嘛？即係我諗住，我見到冇報天氣，佢都可能會留個言，留隻字俾我，即係講翻佢啲意見啦。結果佢冇出現，咁就算啦。原來佢可能久唔久出現下嘅啫，咁我無謂因為你呢而改變本身呢個台嗰個運作啦。咁啊，可能你會話，咦，你乜你個人咁冇立場呢？咁啊係啊，真係喂，咁啊講真，咁我做呢啲節目都係俾大家嘅啫。咁啊，大家有意見嘅我試下用下咯，係嘛？咁啊冇話，即係我又冇話特別一定固定，我一定要咁做，唔會咁做，我唔會嘅。咁啊，又大家俾一啲意見，我覺得，咦，不妨可以試下喎。咁我會咪試下咯。係啊，咁啊，甚至乎尋日有觀眾留言俾我，不如你試下講鬼故。講鬼故，咁啊我都可以考慮噶，都會諗噶，係咪？咁啊大家有意見嘅咪試下做咯，係嘛？冇乜所謂嘅，我哋做呢台都係為大家服務啦，同大家傾下偈啦，係咪？希望即係滿足到，盡量滿足大家嘅需求啦。咁好啦，嗱，咁啊我哋睇睇今日咧有啲乜嘢新聞要同大家跟進啦。咁啊先有一單呢，就係比較緊急啲嘅吓，咁啊醫管局咧就發佈咗一個嘅消息嘅，就話咧東涌天主教學校咧有一個44歲嘅男教師，咁咧就叫 David 阿希 Sir 啦，就急需要係求一個心臟啊，就話佢咧喺10月20號咧喺運動嘅時候咧就出現一個急性嘅大動脈撕裂啊，咁啊被緊急咧就轉往到伊利沙伯醫院嗰度搶救，咁啊一直咧都喺深切治療部嗰度留意，咁啊一度咧就出現一啲嘅即係嚴重嘅肺部衰竭啦嚇，甚至咧就需要一啲人工嘅技術咧就係協助佢呼吸嘅，咁啊目前咧被列入心臟移植嘅輪候名單，咁啊呢個要同大家跟進下啦，即係呢個係好緊急嘅呼籲嚟嘅。咁啊，另外咧睇睇啊，就一單交通意外啊，就講緊咧半年前㗎，咁啊有一個警察咧就揸住個私家車就喺旺角太子咧聯合廣場對開咧，就撞到一個60歲嘅越南嘅男人啊，咁啊當時呢個男人咧就最終係不治㗎。好啦，咁事件隔咗半年之後，警方咧先係正式落案控告佢咧不小心駕駛罪。哇，兩個問題喎，第一個問題，隔咗半年先落案控告，係嘛？第二問題啦，就係不小心駕駛罪咁輕，而家有人 L 咗，撞 L 咗，點解咁得意呢？同大家睇睇呢個新聞啦。咁啊，另外咧就葵盛西村嚇，咁啊有人拜神啊，咁啊導致咧嗰個屋企咧就着火燒起上嚟。咁啊有一個咧14歲嘅年輕人啊，就因為吸入啲嘅濃煙，就令導致不適啦，就送院去治療嘅。咁啊結果佢嗰個照顧佢嘅姨媽咧，就因為疏忽照顧就被捕啊。同大家睇睇呢個消息啦。咁啊仲有咧最後一單啊，就喺灣仔啊，就有一個阿婆啊，就揮動佢把嘅戒刀啊，結果咧就俾5個警察咧就合力就係將佢拘捕嘅。咁啊點解佢無啦啦喺個街嗰度揮呢個嘅戒刀咧？就話咧買嘢買得唔好開心啊，就唔夠錢買嘢啊，就同嗰啲嘅職員咧就爭執，結果就拎把戒刀出嚟揈嚟揈去。係啊，你冇聽錯，真係咁嘅個新聞咁講啊。嗱，逐單新聞睇睇啦嚇。咁啊先睇就我個人認為就今日係比較重點嘅新聞啊，擺喺前啲講啦。嗱，呢個醫院管理局咧就喺尋日10月20號咧就公布咗個消息嘅，就話咧東涌天主教學校有一個44歲嘅男教師叫做余兆熙 David 希 Sir 就急需要換心啊。咁你就話佢喺10月20號咧就做運動嘅時候咧就出現一個急性嘅大動脈撕裂，咁啊被緊急咧就轉到去伊利沙伯醫院嗰度搶救，咁啊一直咧就喺深切治療部嗰度留醫，咁啊更加咧就出現一個嚴重嘅肺部衰竭，咁啊需要咧就一啲嘅人工嘅技術啦嚇，一啲嘅呼吸技術咧就協助佢呼吸㗎。目前咧呢個嘅老師咧就係被列入就係心臟移植
輪候嘅名單。咁啊，希 Sir 嘅太太咧就話噶吓，咁佢哋夫婦咧就有2個年紀好細嘅女啦。咁啊，爸爸咧即係呢個阿希 Sir 咧就係屋企唯一嘅經濟支柱，咁啊需要咧就照顧屋企年約係70歲嘅父母啦。咁啊，余太形容啊，佢嘅丈夫咧唔單止係一個好老公啊，一個孝順仔，更加咧係一個好嘅爸爸。咁啊，經常咧都會抽時間咧就係陪伴同埋照顧2個女嘅。咁啊，為2個女咧就係遮風擋雨啊，係個女嘅心目中嘅一個英雄啊。咁啊，希望咧能夠有心人咧可以給予個女咧再一次擁抱爸爸嘅機會。咁啊，佢任教嘅東涌天主教學校嘅校長咧，就係林校長林志剛校長啊，佢話噶，希 Sir 咧喺學校咧任職咗係15年噶啦。咁啊，佢人咧係非常之謙遜嘅，而且咧就帶領咧學生咧喺公開試啦同埋比賽當中咧就係屢創佳績，亦都透過咧就係童軍嘅活動咧培養學生嘅品格同埋技能。咁因此咧係深受師生們嘅敬愛。如果能夠得到捐助咧，我哋全校上下咧必定感激不盡，希望咧大家可以幫希 Sir。咁啊，希 Sir 嘅血型咧就 AB 加㗎，年齡係44歲嘅。咁啊，大家即係若果有啲嘅有心人咧能夠捐助到個心臟咧，就可以盡快就係同醫管局嗰邊咧就聯絡嘅。醫管局咧亦都係話嘅嚇，對於即係器官衰竭嘅危急病人咧，器官移植咧往往係佢哋延續生命嘅唯一希望。當離世嘅病人同埋家屬咧係施予無私嘅大愛啦，捐出遺體嘅器官以救助咧就係生命垂危嘅病人啦，係唔單止係俾危急病人呢一個重新嘅希望，亦都係俾病人嘅家屬咧喺艱難中咧係得以解困。咁啊，醫管局咧就呼籲市民啦，發揮大愛同埋關愛嘅精神，讓愛能夠成全，為正在奮力求生嘅病人裏邊咧送上祝福同埋重生嘅希望。咁啊，希望係咯，快啲揾到合適嘅心臟啦嚇，即係大家亦都係可以填嗰啲器官捐贈卡啦嚇，即係萬一真係 touch wood 啊有啲咩事，都可以將自己嘅器官可以幫助到即係在世嘅人啦。好啦，咁啊，另外睇睇單交通消息啦，發生喺一個警察嘅身上嚇。就旺角咧嘅太子啊，就喺今年嘅5月29號嘅凌晨咧，發生咗一宗致命嘅交通意外。咁當時呢，有警察咧就揸住個私家車，就駛到太子聯合廣場對出嘅時候咧，就撞到一個60歲嘅越南籍嘅男人。嗱，當時呢個越南籍嘅男人咧就被捲入個車底，其後咧就不幸啦，就送院不治嘅。嗱，事隔半年咧，警方咧先話嘅，就將呢個46歲涉案嘅男警務人員咧就係控告佢不小心駕駛罪。嚇，點解呢？撞 L 人都係不小心駕駛罪咁輕？嗱，當時咧嗰個司機咧即係個警察咧就揸住個私家車就沿呢個彌敦道咧就往油麻地嘅方向行駛。咁啊，駛經彌敦道近太子道西交界嘅時候咧，就撞到過緊馬路嘅一個60歲嘅男人。個男人咧就捲咗入車底，身體就多處受傷啦。救出後咧就已經係昏迷嘅，其後就送到廣華醫院搶救之後咧，就喺當日嘅凌晨4點幾嘅時候咧就證實係離世嘅。咁啊，當日見到嗰個私家車咧就屬於就係警務處旺角警區刑事調查隊嘅，咁係一架咧就係冇警察識別字樣啊，車牌亦都係一個民用嘅車牌，就唔係 AM 嗰啲車牌啦。咁啊就佢唔係執行緊職務喎，咁喺個馬路度撞到人喎，咁啊由出事去到停車嘅位置咧，大概係20幾米。咁啊負責揸嗰架車咧就係一個男警員啦，事後就被捕㗎。咁啊就咁睇啊，佢啊個速度都有翻咁上下喎，係咪會有冇超速嘅成分咧？係嘛，即係點解會能夠將個人捐入車底啊？應該有翻咁上下速度啦。第二啦，咁個人啊走咗嘅喎，即係俾佢撞 L 咗嘅喎。咁點解都係告不小心駕駛罪咁輕嘅罪咧？啊呢個就奇怪喎，點解會咁咧？咁啊重點咧，更重點嘅係事隔咗半年啊，先落案控告佢，點解會咁咧？呢個真係都唔方便評論啦，睇大家點睇喎。咁啊，另外咧就喺葵盛西村啊，尋日咧嘅早上7點幾啦，就第8座嘅低層單位咧就冒出大量嘅濃煙，咁啊多人就報警啦。咁啊有住戶咧就話啦：哎呀死啦！有啲屋企人咧被困啊！咁啊消防員咧於是係出動一條喉啦，以及一隊嘅煙霧隊咧就係到場係撲救。去到早上嘅8點05分啦，大概3-4個字度咧，就將嗰個火就救熄㗎。咁啊火警中啦，大概有75名嘅居民咧就需要疏散啊。消防咧亦都喺涉事嘅單位裏邊咧救出咗一個14歲嘅少年同埋6隻貓。咁啊嗰個少年啦就吸入咗濃煙不適，
戴上咗氧氣罩，送院嘅時候就清醒嘅，好彩6隻貓咧就冇受傷。嗱，警方經過調查之後咧就發現啦，咦，原來嗰個屋企淨係得呢個14歲嘅少年啫，得佢一個喺屋企噶。咁啊最後咧就係以涉嫌就係疏忽照顧啦嚇嘅罪咧就拘捕咗呢個少年嘅姨媽46歲噶。咁而家個姨媽咧就俾人扣留緊啦。咁啊案件咧就交由葵青警區刑事調查隊第6隊跟進啊。咁現場見到噶嗰個涉事嘅單位嘅外牆咧就燒到黑晒，走廊亦都係煙霧彌漫啦。咁啊有啲嘅居民咧就帶同嗰啲寵物走噶。咁啊消防調查緊起火原因。咁啊現階段咧就冇證據證實係個火係有可疑嘅。咁啊可能咧係咪有人係拜神定係食煙定係點咧？嗱，據了解咧嗰個年輕人14歲嘅年輕人咧，佢個爸爸媽媽咧就長居喺內地嘅。咁啊平日咧就同阿姨媽啦、姨丈啦同埋佢哋個仔咧就一齊住。咁啊尋日咧就7點半到嘅時候咧，呢個少年嘅姨媽咧就喺個單位就點算咗一啲嘅拜神嘅嘢之後咧就離開咗屋企啦。咁點算嘅意思唔係好明係咩啦？即係就咁數下啲嘢啊，定係撻着咗個火嚟點算呢？我唔知邊一種啦。咁啊，結果咧當時就留低咗呢個年輕人喺屋企啊。咁啊個少年咧就發現咦，大鑊啦，個廳咁大煙嘅，於是即刻打電話俾阿姨媽，喂，大鑊啊，姨媽屋企着火啊，報警啊咁。咁啊消防到場調查之後咧就相信咧就係嗰啲神主台啊，嗰啲嘅香爐咧，嗰啲煙灰燒着咗啲電線啊，之後就起火啊。哎呀，真係〜咁啊，即係擺明係阿姨媽出門口之前，可能唔知插香定咩啦，係嘛？咁啊嗰啲嘅火花咧，就可能掂到嗰啲電線啊，就釀成咗呢場嘅火災。咁啊好彩就真係話冇生命危險啫，就及時將佢救翻啊！咁啊有個街坊黃小姐咧就住喺個單位嘅樓上啊，佢就話：哇，當時咧個單位好快就俾佢燒到黑晒啦，亦都好多嘅煙啊，火警鐘亦都響啊，咁啊令到佢屋企咧有2隻貓咧就即刻好驚啊，四處啊跑嚟跑去。咁啊黃小姐當時都好急㗎，咁亦都話咧，但係當然啦，唔會抌低佢啦。最後咧就嘥咗成10幾分鐘咧，先捉到嗰2隻貓，然後放入個籠咧，就帶埋佢哋一齊走。離開嘅時候咧就發現啦，哇！嗰啲煙霧咧已經係變成黑色啊！好彩啊，佢自己咧同埋2隻貓咧都冇受傷咁。以前嗰啲人係中意喺屋企度插香拜神噶嘛，係咪？而家就應該冇啦。我諗我呢一代啦，打後都唔會有人喺屋企度拜神噶啦。即係如果當你同你阿爸阿媽住冇得講啊，譬如我哋咁樣自己出嚟住啦，即係有自己家庭咧，你唔會再喺屋企拜神噶啦。我諗呢啲 case 咧就應該會越嚟越少噶啦。以前係真係好多，成日聽喺屋企插香拜神啊，燒下嘢咧喺屋企燒下唔知點解啲火花又飛到去邊度又燒着咗，搞到火警。咁啊呢啲真係要小心啦，特別啦依家呢啲咁乾燥嘅天氣，一燒着啲嘢就冚冚聲噶啦，大家要留意啦。咁啊，另外咧就講一單咧就幾搞笑嘅新聞，幾得意啦，冇話搞笑，幾得意嘅新聞啊！咁啊喺灣仔咧有個阿婆就喺條街嗰度咧就揮動呢個戒刀嚇，咁啊梗唔得啦，喺條街度嚇親人咩？結果咧就俾5個警察咧就合力將佢係制服同埋拘捕。咁啊阿婆當時咧情緒相當激動啊，而且係掙扎㗎嚇。咁啊當時5個警察裏邊咧就3個男警。2個女警啊，當然啦，咁啊好彩就警員啊受過專業嘅訓練啦，咁啊分工合作啊，咁啊有啲人就捉手啦，有啲人負責拎手扣，有啲人撳住把刀，最終咧有一個男警咧就成功喺佢手咧就搶到把戒刀，就交俾佢個同袍啦。咁啊最後咧呢個阿婆咧就束手就擒啦。咁點解無啦啦阿婆喺個街嗰度耍呢個戒刀咧咁樣？嗱，咁啊據報道所講啦，嗰個事發咧就尋日啊，就11月20號嘅下晝2點鐘。咁呢個咧就70歲咧就姓曾嘅婆婆，阿曾婆婆啊，就喺呢個石水渠街9號有一間嘅雜貨店咧，就買嘢嘅時候咧就懷疑咧就唔夠錢，唔知要買咩啦，係咪唔夠錢？咁啊結果咧就同個店員咧就爆發一個爭執。咁有咩好嘈咧？冇帶錢嘈啲咩咧？阿婆咧係嘛？即係譬如我唔知個雜貨店買啲咩，可能佢想買個燒機咁咯，係咪？唔該，伙計俾2個燒機我啊！咁啊個伙計同佢講啊，咁啊2個燒機啊，咁啊多謝你100蚊啦，100蚊咁貴，哇唔夠錢喎！咁個職員問佢，咁唔夠幾多啊？唔夠幾多？我唔夠100蚊咯。唔夠100蚊咯，咁即係冇啦，婆係咪啊？咁有咩好嘈咧？咁你冇錢，你翻屋企拎完錢，你再落嚟買啦，我哋留翻俾你啦。咁可能咁啦，阿婆可能心諗
咩啊？而家篤下鼻哥咪得咯，係咪啊？仲要我翻屋企攞，我轉頭拎翻錢落嚟，你俾個筲箕我拎翻屋企先啦，趕住用啊，可能咁樣啦。咁啊，結果可能同個店員啊嘈起上嚟咁樣啦，係嘛？嗱，你以上啱啱講嗰啲劇情我估嘅啫嚇，我唔知佢點解雜貨店買嘢唔夠錢。總言之個報道就話佢咧去買嘢佢唔夠錢，結果同個店員嘈起上嚟。咁我估就係可能佢想篤鼻哥咯，係嘛？喂！唔知我邊個咩？我曾婆婆啊嘛，呢個區出晒名噶啦，灣仔曾婆婆係咪？即係可能咁啦。結果嗰個店員話我唔識你喎，係嘛？即係我可能呢啲咁樣嘅對話啦。結果嘈起上嚟，個店員咧見阿婆咁樣喺度嘈啦，咁啊叫唯有報警咯，係咪？警員咧就趕到現場啊，就嚟到喺呢個莊士敦道同呢個石水渠街嘅交界咧，就截到呢個阿婆啊，咁啊要求佢咧，喂阿婆，啱啱話有人話你喺度大吵大鬧，咁啊拎張身份證出嚟睇睇先咁。咁阿婆就話。咩啊？我活咗70年啊，大佬未俾人查過身份證啊？查咩身份證啊？嗰個啱啱嗰個店員啊串啊，你唔拉佢，你拉我，咁可能佢嗰啲心情啦，同河馬一樣嗰啲啦。咁啊，個阿婆啊情緒相當激動啊，結果就唔知個袋裏邊咧就拎咗一把15厘米嘅戒刀出嚟咧揮動啊！咁啊警方當然唔得啦，同查你身份證你仲要揮戒刀嘅重罪啦。咁啊最後咧警方啊以涉嫌啊藏有就係攻擊性武器就將佢係拘捕噶。咁佢就正係被扣查噶。咁啊案件咧就交由灣仔警區刑事調查隊第9隊跟進啊。咁啊據了解咧，原來婆婆咧有啲精神病嘅記錄嘅。就本身有啲情緒問題嘅。咁啊事件呢，好彩就冇人係受傷㗎，亦都冇人有任何嘅財物損失㗎嚇。咁啊婆婆就因為精神問題啦，咁啊可以體諒嘅。不過呢啲又好嚇人喎，係嘛？無啦啦揮到早幾日又有一單㗎嘛，喺青衣呢，無啦啦有個30幾歲嘅男人呢，拎住把刀喺度揮嚟揮去㗎嘛，係嘛？結果有個男人見到哇，有人揸刀揮喎，咁即刻諗住掉頭走呢。結果嗰個人呢，即係個途人啊，跣腳啊跌低咗，嗰個揸刀個人係有機可乘啊，就去埋去咧就諗住片佢幾嘢，好彩就冇生命危險啊！哇，久唔久都有呢啲咁嘅情況，就係一啲情緒唔係咁穩定啦嚇，一啲嘅人咧會發生啲咁嘅事喎，咁大家就即係喺街嗰度要留意下啦。係啊，特別啲後生嗰啲啊，成日喺街嗰度一路撳電話一路行嗰啲啊，係咪？咩發生緊咩事都唔知啊，大佬係嘛？有咩意外發生埋撞埋你都唔知啊，所以大家要醒神啲啊，唔好撳住電話行街啊，行路行完先好撳電話，搞到好似教仔咁樣嘛，大家小心啲啦。咁今日分享跟進到呢度啦，咁祝願大家有個開心嘅星期五啦。咁嚟緊星期六同埋星期日咧，應該都唔會再報新聞住啦。去到下個禮拜一啦，我哋繼續同大家即係跟進翻啲新聞啦嚇。今日星期五咧，應該係一個禮拜裏邊最開心嘅一日嘅。雖然佢今日雖然星期五今日唔係放假，但係期待放假嗰個心情咧，比起你放假咧更加開心，係咪？希望大家享受呢個星期五啦。今日分享跟進到呢度啦。臨走之前留言討論下你自己嘅睇法啦。最重要係揸到廣播訂咗個頻道，下嚟俾我哋再傾過啦。拜拜。